快啲追翻過嚟啦！追翻個車車過嚟啦！快啲啦！係喎，你借嚟我推過嚟啦！推過嚟至得㗎，你淨係自己行過嚟，你唔推過嚟嘅。我哋幫佢推過嚟。個蠢車又唔識得轉彎啊！快啲啦，去媽咪度啦！又撞啦，又撞。撞啦，笨蛋！又撞啦，又撞啦！去呢度啊！呢度最遠啊！呢度。又撞啦，又撞啦！哦。哦。就塞咗喺度啦。幾犀利！快停啦！掉頭至得㗎。掉頭啦！掉頭啦！叫你過去掉，叫佢過去掉頭啊！快啲啦！車車。我哋冇搬啊喂！哦，又撞咗啦！喂，唔搞掂先啊！呢度，快啲！唔搞得呢個啊！快啲過嚟！唔搞啊！快啲過嚟！追翻你架外賣車！撞啦！誒，唔好熬嗰度啦，寶寶，嗰度好污糟啊！追翻個車車，追翻車車出嚟。你走埋嚟做乜嘢啊？乜嘢？佢拍你啊？係咪啊？跟住影你啊？快啲推翻你嘅外賣車啦！哦，又撞啦，又撞啦！哦，哦，媽咪幫你啦。好，點啊？快啲用力，用力！哇！入隧道啦，我哋黑掹掹啊！哦，開燈，又撞啦，你睇下，都唔識轉彎嘅。搞震啊！過嚟呢度，快啲！喂，呢度啊！你走入去做乜嘢啊？過嚟！快啲追翻個車車過嚟啦！哎呀，入去搞震啦！喂，有人做壞事，快啲過嚟睇下！媽咪嚟啦！快啲啊！大家嚟啦嚇！快啲啊！你車車啦！乖，唔好搞嗰個啊！打媽咪打啦！打錯啦！快啲！唔黐落咁啊你！走啦，車車！
又撞啦！拱我出嚟嘛，拱我出嚟咪得咯，咁大力！又撞啦！點解架車咁蠢都唔識轉彎嘅？又做壞事啦！有人冇搞事啦嚇！冇搞啊！佢攞唔到嘅裏邊嗰啲。